今日教同學們用呢個水墨畫嘅擦、點染同埋上色嘅技法咧嚟表達呢個山石嘅。首先我哋要用呢個乾墨啦，把呢個墨咧調淡一啲。同學們咧要記得咧要將個筆尖咧壓扁，用個側鋒咧擦出呢個山石嘅陰影出嚟，用嚟豐富呢個山石嘅質感啦。注意用筆咧要輕柔喎。咁第二步咧就係點山石嘅植物咯喎。第一種方式咧就係豎點，點嘅時候咧由上往下，由輕到重。第二種咧就係米點，用側鋒嘅筆從左往右點，點在石嘅上面同埋兩側，要有聚有散，有大有細。第三點就係圓嘅點啦。咁我哋用中鋒嘅筆咧去到點圓啦，筆要慢同埋穩啦，點嘅時候要有疏有密。好，到第三步啦，就係染墨。我哋用淡淡嘅墨咧嚟畫出呢個山石嘅陰影，由陰面染墨慢慢過渡到陽面。要注意嘅係淡墨嘅水分咧要適中啦，唔可以太多或者太少。畫完之後，等到差唔多乾咧嘅時候先至上顏色。好啦，我哋到呢個上顏色嘅部分啦。首先我哋用呢個淡嘅赭石色嚟上山石嘅陰影面，同之前上淡墨嘅方式一樣啦。在陰面處往陽面處慢慢咁過渡，注意水分同顏色要適中。而家畫緊嘅呢一種咧就係淺降山水，用淡嘅花青色咧從陽面慢慢過渡到呢個陰面，整體嘅色調咧係偏淡一啲嘅。完成咗好啦，咁我哋到第二種就係青綠山水，上色相對嚟講咧會複雜一啲，一樣啦，先用呢個赭石色嚟打底，再用石綠色同埋少量嘅藤黃色咧調出呢個汁綠色出嚟嘅。咁我哋點染喺呢個山石嘅上面。好啦，等到顏色差唔多乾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按照原來嘅呢個色調基礎上面，用湖藍色或者石青色咧分染喺呢個山石嘅頭頂上面。好啦，到最後咧嗰一個咧亦都係一個淺降山水嚟嘅，類似第一種染法。顏色啦都係赭石色打底啦，再加上呢個花青色喺上邊嘅，做一個點綴。好啦，同學們，今一次呢個視頻呢，介紹呢個染墨上色嘅方式呢，已經演示咗一次啦喎。大家而家可以試下動手嚟嘗試一下點樣上色啦。